你好，大家好。今日12月15號，2011年，又係我同阿標叔喺度同大家講下一周股市動態方面啦。就要同大家講聲唔好意思啊，我哋忠實聽眾遲咗2日至開咪，因為標叔貴人事忙啊。咁啊，今日啊，但係今個星期啊，一定會唔會走雞嘅，一定同大家講翻一次吓。咁啊，今日星期四呢，聽日呢，其實星期五嘅時候，其實呢兩個星期呢，都係上上落落，上上落落咁樣啊。咁啊，最近都係關注呢個歐洲方面嘅情況啦。咁琴日呢，喺美國星期三呢，道指就跌咗落去，就係因為呢個美國聯儲局維持利率不變，咁就冇乜新意。咁但係就話會密切注意經濟方面啦。咁但係呢，最重要就係佢自己Bernanke 就直情話唔會幫助呢啲歐洲嘅銀行，所以大家就或者有個之前有個少少嘅希望，或者會做啲嘢出嚟穩定成個世界嘅市場啦。咁但係大家就比較失望。咁但係今日之後其實都冇乜特別大嘅影響嘅。今日就小升，咁就話因為有啲經濟數據比預期好嘅嚇，標叔嚇。咁啊，吉哥你好。咁啊，先嗰排我哋講嗰啲香檳可能要退貨咯，太多咯會。係啊，呢家真係仲有2個星期咁樣個市上上落落，上上落落，好似都冇乜肉食咁啊！標叔啊，點睇啊？嗰個 SPY 同 QQQ 嗰啲？聽日呢就呢個 option 到期啦，咁啊變咗嚟講，即係通常嚟講都會比較係呢個禮拜都會比較波動啦。咁啊個 SPY 嚟講，嗰啲 moving average 咧都係比較負面啦。咁啊，我哋上個禮拜講咧，嗰啲 OBV 嗰陣時就會上嘅，而家一個禮拜咧就改晒啦，一跌穿咗嗰個 channel 添。咁如果我哋睇翻嗰個 weekly 嘅嚟講咧，咁啊支蠟燭都唔係咁靚，咁啊即係比較上咧都仲係有少少希望啦。咁睇下有冇啲咩下個禮拜有啲咩特別好嘅消息會即係可能係新聞主導嘅會帶起佢咧。哦，係啊，咁就標叔講得啱嚇。聽日呢就係美國嗰啲呢個叫做啱啱今日12月呢，就係嗰啲期貨啊同埋嗰啲 option 到期嘅。咁聽日或者會有啲波動都唔定嘅喎。咁其實就另外一方面呢，呢2個星期呢，直情俾個市震到散晒嘅呢，就係嗰個呢個黃金方面啊。舊時呢，就的而且確係人哋當佢好似避風塘咁嘅，因為之前就量化寬鬆，好多人就覺得呢會印咁多銀紙出嚟呢，咁就一定會整到有通貨膨脹嘅出現，咁就搞到啲黃金呢，就嗰時一路都升咗1800、1900蚊。咁但係因為大家估唔到嘅就係歐洲爆發嗰個金融危機呢，搞到即係全球嘅經濟呢都陷入呢個即係停滯不前啦，有心理上有啲影響啦。咁所以經濟唔好嘅帶動之下呢，嗰啲通貨膨脹就難以實現咁樣嘅。咁而且近排嗰個美元大家都係就持續就比較走勢就強勁翻啲，咁所以呢，就令到呢啲商品尤其是黃金呢，特別受呢個美元影響呢，咁就下跌嘅。咁而大家投資者覺得好似避風塘呢，佢越跌呢，咁就大家覺得好似越唔保險咁，大家就好似要賣出嚟，即係譬如冚貨margin call 喺股票嗰度呢，都即係市場傳聞呢，都有好多嗰啲對沖基金呢，都要賣咁啲黃金，手頭上嗰啲黃金嘅投資呢，嚟補孖展咁啊，標叔下。係啊，冇錯啊。咁我哋先話睇到嗰個高嗰個呢，咁佢跌穿咗個200嘅平均線啦。咁呢一個係或者我打錯線打錯 number 係呢個 SLV 咁啊，呢個銀亦都係一樣啦。咁即係變咗嚟講係即係跌穿晒個 channel 啦。咁或者有一個圖嗰方面呢，個 SLV 呢會有一個即係比較特別啲嘅圖案呢，就想大家睇下啦。即係呢個典型嘅 Technical Analysis 101啦。咁呢個 Bear Flag 兩個，咁睇下今次佢會唔會跌到個 channel 個底呢一度啦咁樣。係啊，因為你照頭先即係所講呢啲 SLV GLD 咁工業用途實際用途呢就冇乜，大家都係覺得佢係即係避風塘，受啲投資甚至乎係消費方面嘅啫。近來嗰啲好似 Tiffany 即係美國嗰啲 high end 嗰啲珠寶嗰啲銷售咧都報咗出嚟，都不如理想，都有啲調整嘅。咁而喺香港嗰方面周大福嗰啲大嘅金行同叔嗰隻呢，咁上市嘅反應都係麻麻地，好似大家都有啲擔心呢。消費方面呢，雖然個銷售數字係好好，但係其實大家呢都係要不斷咁減價，就要覺得即係唔知賺唔賺到錢呢咁。或者我哋下一個段落再講。